呢個姿勢唔係。哇，勁啦！哇，打排球點辦？呢個正喺演嘅時間人，應該實演到。佢瞓喺度，叫佢哋轉啦，換咗邊個？哦 ，Cibi 啊，見到。哇，加木蛙發球喎，仲有先。啊，呢個要影啊，呢個。哇，冧網。First technical timeout，第一次技術性暫停。Of the first technical timeout。好高清畫面。加木蛙發球。好，一傳麻麻地，收進落嚟2號位。哦 ，inside 波。哦，哦，出界。如果呢度係電網，令到跟住個球呢度落地，咁邊個輸啊？電到冇啊！你佢哋輸。佢哋輸啊！即係佢打出嚟，如果打到網，跟住彈翻過嚟，佢哋輸，佢哋得分。但係個球彈喺嗰邊喎。我知啊，咁問題你唔過網，係啊，佢哋唔過網嘛。如果過網咧，但係佢哋冇。佢哋失分，佢哋得分。得啦，我哋係攞一個場喎。咁問題佢掂網先啊嘛，犯規啊嘛。哇！啱佢嗰份叉燒。哎呀，叉燒食排骨。哎呀，低咗。話扣球識發球。inside 波。哦。哇，唔到位。推攻球啊！即係呢啲唔過3米線後排球。
排球員都唔可以過3米線之外，仲有冇乜嘢限制㗎？唔可以喺前排覆網，跟住咧冇啦，好少啫。哇！啊叉燒，哎呀！籃網。呢個叫籃網即係接球。唔係啊，你喺前排咁啫，陣間先同你講啊。啊！呢啲係籃網啊，嗱，呢中間嗰啲係籃網啊，明白？即係好似整個牆啫嘛，整埲牆俾人打呢種。即係唔可以係中間嗰度。前排唔可以籃網，即係呢啲叫做前排，呢啲係後排。籃網冇明籃網係咩意思？即係唔可以左。